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呢個金鴻雲別墅啦。呢個一入門口咧，右手邊咧就係飯廳嚟嘅。我睇翻嗱，呢個望翻出去啦，見到個小區環境啦。前邊咧就可以有個車位擺車嘅。咁呢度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位嚟嘅。呢度咧仲有個雜物間，有個廁所。咁我哋而家上樓上望一望，上樓梯咧，呢度見到有個偏廳喺度。個偏廳咧用嗰啲傢俬都好靚。咁出邊咧有個陽台，有張搖搖椅喺度㗎，可以喺度享受下生活。咁呢個廳中間咧都好有特色，你睇望上去，哇有個圓頂，呢個中空廳好高。咁呢側邊咧，呢個係睡房嚟嘅。呢邊咧跟住有個廁所啦、洗手間。跟住咧，我哋又行過呢邊啦。呢邊咧仲有喎，入到嚟咧，呢度一張床啦。呢邊咧有張大床。呢邊咧就做咗一啲入牆嘅衣櫃嘅，同埋地下都好有特色。點有特色咧？有兩個咧係可以打開佢，攞嚟裝嘢嘅。有咩特別嘅嘢就可以擺落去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廁所嘅。咁我睇下呢個衞生間。個廁所咧佢有個坐廁都幾特別。咁上面仲有一層，我哋再上去。上到嚟咧，我睇下呢個環境先。出邊咧，呢度有個陽台嘅，呢個陽台都好大。攞嚟曬衫啊、洗衣服啊，都喺呢度嘅。咁我哋入翻嚟啦。呢邊咧都有個露台。喺呢度咧，之前有種菜嘅，種咗好多盆栽。咁呢度咧，望翻廳嘅中間，仲有一個小陽台。呢度呢個房咧都好舒服，好光猛，亦都係做咗呢個入牆櫃嘅。個廁所都好靚，你見到個用料咧都好有特色。牆身有啲畫。仲有條樓梯喎，樓梯去邊度咧？樓梯咧就係頂樓，有個小閣樓嘅。呢個小閣樓啦，做兒童房又得，我哋擺雜物又得。